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86集，質問耶穌的權柄。耶穌呢就入到去聖殿嗰度，喺度教訓人嘅時候呢，祭司長同埋民間嘅長老就喺公開嘅地方呢，就又去挑戰耶穌啦。咁啊問佢個問題，問咩呢？佢話你係靠乜嘢權柄呢去做呢啲嘅事嘅呢？俾你呢個權柄嘅係邊個啊？耶穌呢就喺度回答佢啦。嗱，呢條問題呢就好似即係喺度即係想難倒耶穌啦，即係喺度問究竟即係你如果你答個問題，如果話係天係地嘅時候呢，咁佢呢都想整個氹去俾佢踩啊。耶穌就話我都要問翻調翻轉頭問你哋，你哋如果答到我嘅呢，我就話俾你聽，我靠住咩權柄做這事。嗱，約翰嘅洗禮係從邊度嚟嘅呢？係從天上嚟嘅，因為從人間嚟嘅呢？咁佢哋就喺度諗啦。係啊，我哋如果話從天上嚟嘅呢，佢就必定同我哋講咁樣。你哋點解唔信佢呢？如果我哋話從人間嚟呢，又怕百姓，因為佢哋都以約翰為先知啊嘛。於是耶穌就話啦，我哋唔知道。咁啊，於是耶穌話，咁我呢都唔話俾你聽，我係靠邊個？靠乜嘢權柄去做呢啲事？睇唔睇到耶穌好聰明啊？因為呢，耶穌如果答佢嘅權柄呢係從天上嚟嘅，咁佢哋就一定話佢褻瀆神。如果佢話佢嘅權柄呢係從人間嚟嘅，佢又會覺得佢係瘋子，或者係亂噏，或者係咁樣。所以呢，耶穌就先將佢哋抌落去講約翰嗰個問題。咁佢哋自己已經答晒啦，所以呢，耶穌就唔俾佢哋去有機可乘。睇唔睇到耶穌非常之聰明呢？所以呢，好多時啲人成日想整個氹俾耶穌，但係耶穌呢，就將個問題呢，就係將佢遷移咗去一啲問題，令到嗰啲人呢口啞啞先，而去答唔到咯。所以耶穌真係好聰明。正如呢，跟住之後有好多嘅例子，耶穌都係唔直接答嗰啲人，將佢推去另一個問題嗰度呢，等嗰啲人呢自圓其說一番，而答唔到，咁佢哋呢就自己呢就反而呢係口啞啞。睇唔睇到耶穌嘅聰明個地方呢？希望呢我哋都係咁啦。如果第日有人去質疑我哋一啲嘅信仰問題呢，我哋都唔好向住佢哋嘅邏輯去諗嘢先，而係諗佢嘅邏輯有咩問題，可以移咗佢嗰個問題，而使佢哋即係反而呢落翻喺佢哋嘅邏輯嘅問題上邊，咁樣呢，我哋就令到呢佢哋自己呢喺嗰個邏輯裏邊兜圈，明未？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